着困擾不退避，加速再往前尋求道理，沿着霧裏燈，盡力去闖不變更。假使我要是錯，他朝也要渡過，不必被將來前路全面搜索。夜裏突破，不需要再無奈求助。心目中地方，不需要再彷徨。衝鋒車到這裏，到那裏，仍舊面對衝天飛。到這裏，到那裏，心中趕去掛慮。我係君王。喂，搞乜鬼啊？喂，快啲使開啲啊！哎呀，激死人啦！唉，唔該你咪喺度阻住晒啊，得唔得啊？有次你，我哋好唔得閒噶，快啲使開啲啦，咪阻住條路啊！係咧，耕田車應該淨喺田裏邊行至啱噶嘛。好快噶啦，前面有條分岔路噶嘛。混帳啊！我再講多次啊，即刻駛開架車啊，快啲！好似蟻欄咁慢啊，要等到幾時喎？你唔使理佢哋噶，你照揸就得噶啦，放膽去啦！唔得喎！哇，真係好有型啊！咪有跑車啊，搵我遊車河啦喎！第二世啊，大約行多4公里到咧，有分岔路口嘅。嗱，你哋聽住啊，如果你哋夠膽爬我頭嘅話咧，到時你哋就知道味道。聽唔聽到啊？佢話爬佢頭喎，啊有嘢睇啦！我哋冇咁多時間同你癲啊！拜拜啦！又似你，一陣間你哋就知死。睇住你啦！哎呀，哇，乜咁啊？哎呀，會咁樣嘅啊！仲唔開快啲，追到嚟啦！加上走啊，太遲啦！喂，你知喺邊度啊？咪嗰個咯，嗰個仔喺隔離啊！就係呢個係嘛？小心啲啊！條街啊行唔到咁高速㗎。跛仔啊，你定啲嚟都得啦！好啦，你哋睇下我嘅厲害啊！哎呀，佢想點啊？佢想向我哋挑戰啊！冇一個人可以超越喺我前邊嘅。我哋咁死緊啊！
我講過噶啦，架車唔可以開得咁快噶嘛，而家搞成咁咯。你咪嘈啦！頭先啊，認真係痛快啊！正話爬頭嗰陣咧，夠晒刺激啊！輝仔啊，你嗰架車啊，認真係犀利喎嚇！仲話犀利喎，用嚟玩就得，想開快啲啊都唔掂噶。你又唔使咁謙嘅，啊真不愧係正車天才啊！我只不過係裝咗啲舊跑車嘅零件啫嘛。不如換埋嗰啲車胎佢啊，好嘛？唔得，咁仲係拖拉機嚟噶咩？唔使諗咁多啦，一月冇得傾啊！好啦，我要走啦。